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去分享我去安裝呢個 Hermes 嘅 agent 嘅，就叫愛馬仕啦。咁之前咧就大家都聽過好多關於啲小龍蝦噶啦。咁呢個 Hermes 咧，其實佢係一個晉升版嚟嘅。咁佢無論係 security 啊，或者係個 token 咧，佢係比較慳錢嘅。同二嚟咧，佢有一個長久嘅記憶嘅。咁呢三個嘅優點咧，令到我就想去嘗試去了解多啲關於呢個 Hermes 嘅呢個 agent 啦。所以今日咧就特登就想去 show 俾大家睇，我由頭到尾係點樣去安裝呢個Hermes 嘅呢個 agent 嘅。OK，咁大家都睇到啦，佢係一個好似 command prompt 嘅，咁就如果你打啲 hello 咁樣，可能對呢啲人嚟講咧，對呢啲 command prompt 咧係會比較驚嘅，就唔知佢係啲咩嘢嚟㗎等等嘅。咁呢個咧我就會 show 俾大家睇，由頭到尾佢係點樣去安裝㗎啦，咁基本上咧，我就會同大家會分享嘅呢四 part 嘅，咁就俾大家睇下先。OK，咁響呢四 part 入邊咧，最主要咧，我就會分享咧，就關於啲Ollama 啦，要安裝 Ollama 同埋呢個呢個 LLM 嘅 Gemma 4嘅本地嘅大模型嘅推理啦。第二咧就會裝翻呢個Hermes 嘅 agent 啦。之後咧都會裝翻一個Hermes 嘅 Web 嘅 UI 版嘅，就講一個 desktop 版嘅俾大家，同埋教大家點樣去對接翻啲，例如微信啦嘅實操嘅俾大家睇下嘅。OK，咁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就開始咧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安裝呢個 Ollama 嘅。咁呢個我就先出嚟先啦。OK，最開頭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嚟到呢個嘅網址啦，就叫 Ollama.com 嘅。咁呢個咧 Ollama 咧就簡單咧，就係你要因為而家我係教大家點樣去安裝響 Window 版，咁咧基本就一定要裝咗呢個 Ollama 先嘅，咁就可以複製呢個啦，複製佢，等而嚟咧就要 paste 上呢個 PowerShell 嘅，咁咧我哋就會嚟到呢個PowerShell 啦，喺呢度，咁就要打翻 PowerShell，咁run in the administrator 嘅，OK，就喺呢度啦，咁咧就基本我哋就要 paste 翻呢個Ollama 嘅 install 嘅，咁就去撳翻咯。咁佢就開始會 download 翻啦。OK，咁佢就已經係安裝完噶啦，install complete 啦，咁你就可以run 呢個Ollama 咁樣。咁呢度咧，你就好似有時你就可以再裝翻，例如你可以裝Chrome Hermes 嘅 agent Open Chrome 等等嘅。咁呢個就一個 command 你就可以行噶啦。OK，咁啫，因為我就已經裝完啦。
咁咧我裝完嘅時候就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嘅Ollama 咁樣咯。之後咧第二部分咧我哋就需要裝嗰個Hermes 嘅 agent 嘅，唔係裝嗰個 WSL 嘅。咁呢個 WSL 咧就係最主要咧就因為我哋係需要一個界面咧係去 support 到 Linux 嘅。咁呢個 Linux 咧先可以 run 到我哋呢啲裝呢個 Hermes 嘅 agent 嘅呢個command 咯。所以我哋係要特別去裝呢個WSL 嘅。OK，咁就咁大家等等啦。before 我哋裝嘅時候咧，咁咧我哋要 check 一個一個 IP address 嘅，咁大家記住先。咁等陣咧，我哋係需要咧俾大家睇下先啦。咁我哋要裝呢個 Jammer 啦，Jammer 等下我會 show 俾你睇。咁咧呢個咧就個 IP address 嚟嘅，因為咧我哋等陣會駁住去呢個叫做咩呢個 Hermes agent 嗰度嘅個 IP address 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就需要喺呢度咧run 翻，等等啦。咁就打翻呢個CMD 啦，command prompt 啦。OK。咁喺呢度咧，我哋就需要打翻 IP config 嘅。咁 IP config 咧就大家就可以睇到咧，你嘅 IP address 咧就大家記住呢個 IPv4 嘅 address 啦，192.168.0.5嘅。咁咧就大家要copy 落嚟先啦。每一個人嘅部機嘅 IP address 都唔一樣嘅，所以你一定要自己抄低落去。咁咧就因為如果 local 嘅 IP address 佢哋 Ollama 咧係會先默言咧就呢個嘅服務嘅地址嘅127.0.0嘅11434嘅 port 嘅。咁咧我哋就需要 replace 翻呢個IP address 咯。就我頭先係呢個192.168.137.1噶嘛。咁咧我嘅呢個嘅Ollama 嘅呢個服務器咧就應該係呢個192.168.137.1.11434再斜動 V1 嘅，所以大家一定要 check 翻你嘅自己嘅 IP address 先。OK， 咁呢個就先俾大家。咁咧而家第二部分咧，我哋一裝完 Ollama 咧，我哋就開始要裝呢個叫做Jammer 嘅4嘅，呢個係我想裝呢個模型咧落嚟本地嘅，咁咧就唔需要燒個 token 啊嗰啲算力嘅，咁就唔使俾錢。就因為如果你係做雲端嘅話，咁你就需要俾啲算力嘅錢啦。無論你 run 咩 command 都好，佢就一直燒緊嗰啲 token 嘅，所以如果咁樣嚟講咧，咁有機會嗰啲嘅錢咧，你係好難控制到嘅。咁咧呢次咧，我就係主要就share 呢個本地嘅呢個模型俾大家睇，我係點樣去安裝嘅咯。OK， 好，咁就OK，咁我哋就嚟到呢個 command prompt 呢度啦。OK。咁咧就開始咧，我哋就需要裝呢個叫做Ollama 嘅咁咧就叫 Ollama， 大家寫住先。咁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大家睇下先啊。呢個 Ollama 啦。呢度咁我俾大家睇下。咁而家我係 launch 緊呢個係Ollama 嘅。OK，咁喺個 new track 呢度咧，咁大家會睇到好多唔同嘅模型噶嘛。咁咧我最主要就要想下載呢個 Jammer 4嘅 Jammer 4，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先。咁因為我之前裝過啦，所以可以俾大家睇翻呢度啦。咁Ollama呢度啦，咁咧佢呢度有個 model 嘅，大家睇到嘛？ models
OK， 左上角有個 models 啦。咁呢度佢有好多嘅唔同嘅呢啲大模型大模 LLM 啦，都可以去下載嘅。咁咧我就可以就會先嗌大家去裝呢個啦。OK， 咁千文都得嘅，就講大家睇下自己嘅需求喺邊度。千文而家都去到 3.6 嘅，都幾好用嘅。咁大家可以自己選擇去安裝邊一個咯。咁我主要咧，我係會睇到一定要有個 tools 嘅呢個嘅。咁有 tools 嘅意思就講佢係可以調用唔同嘅工作流等等嘅嗰啲工具啦。所以點解我就會用翻呢個啦？咁喺 Gemma 4呢度咧 ，OK。咁就佢好簡單嘅，佢嘅 command prompt 就 Ollama run 呢個 Gemma 4咁樣啦。OK， 咁呢度咧就會你要揀你嘅 model 係邊啲 model 啦。咁每一個 model 咧就要睇翻你嘅電腦嘅 spec 嘅。OK，例如我自己嘅電腦啦，俾大家睇翻嘅。咁就 OK，Windows 嘅 Windows 嘅 info 都得啦，係啦。咁你會睇到啦，咁我嘅自己嘅 graphic 卡咧，其實我好低啫，我嘅係 RTX 3050，係只係8G 啫，呢個係我嘅 graphic 卡。其實咧最好咧就基本咧就最好就去到4090或者5060最更加好嘅。同埋咧就係你嘅呢個RAM， 你嘅 RAM 係16，我嘅就係16G 啦 GB 啦。咁咧最好咧就其實係去到32係最好嘅。咁所以其實我呢個都係掹緊啫，其實係真係好掹緊嘅。咁hard disk 就最好就係你嘅去到1TB 最好啦。咁基本上呢樣嘢，所以呢個大家就自己去睇翻啦。咁因為我嘅只係有8GB RAM 嘅呢個 graphic 卡啦。咁意思嚟講咧，我嘅呢個度咧，我就唔可以揀太大嘅，因為咧佢會將全部嘅嗰個你嘅 LLM 嘅呢個成個 file 咧，去倒入佢哋嘅 RAM 嗰度嘅。所以我只係8GB RAM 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只可以用到呢個嘅 model Gemma 嘅42 Boy 嘅，係啦。咁咧呢個都掹緊，只係7.2咧。我而家8GB RAM，其實因為我仲有其他嘅 其他嘢行緊噶嘛，所以其實佢呢個7.2佢會撈響我嘅嗰個 RAM 嗰度咧，其實已經好掹緊噶，係可能咧有時反應會好延慢等等嘅。咁就俾大家睇到自己你嘅 spec 係啲乜嘢，你就去裝翻相關嘅嗰啲模型咯。最好咧就買大啲嘅 RAM 同埋你 graphic card 嗰個咯，好嘛？咁我就俾大家睇啦，例如呢個啦。OK， 咁當我要裝嘅時候咧，我就會行翻呢個嘅 Ollama run 呢個 Gemma 4嘅。咁咧我就需要開翻呢個command prompt 啦，呢個 CMD 啦。OK。就喺呢度咧，我就需要打翻呢個叫 Ollama run Gemma 4，一定要 exactly 呢個你行嘅邊一個嘅 model， 你就要打翻一樣噶啦。咁就撳sorry 就撳佢就 OK 噶 Ollama 咁樣 run。咁因為我之前已經裝咗，因為裝呢個嘅模型咧都花好長時間嘅，因為你都會睇到咧佢係用咗幾多嘅 RAM， 咁就退翻去啦。咁會裝直頭係7.2GB嘅，呢個係最細噶啦。所以如果你嘅無論你嘅 RAM 或者係你嘅嗰個 graphic card 係 support 到咧，最好咧係 advise 咧係去到 31B 嘅。31B 咧20GB咧係最因為佢入邊嘅 database 係比較豐富啲。可以做到更多嘢嘅，咁就大家可以自己去考慮睇下要裝邊一個模型咯。OK， 咁我就自己嘅，因為我嘅 hardware 都已經係比較 limitation 嘅，所以我就裝翻呢個比較低嘅42B 嘅咯。OK，咁就之前我就裝咗嘅。
好嘅，咁其實佢就要一段時間咁樣裝完嘅時候咧，咁就下一步咧，我哋就要去裝呢個 WSL 嘅，OK，咁呢個 WSL 咧就喺呢度俾大家睇下先啦。咁呢個大家會睇到，咁呢個 WSL 係主要係行呢個 Linux 嘅系統嘅。咁因為Hermes Agent 咧官方推薦咧就一定要喺呢個 Linux 嘅環境嘅，咁因為我哋係 Windows 版嘅呢個環境嘛，咁咧我哋就需要裝呢個 Linux 嘅環境嘅。咁提示咧，我哋就係需要去安裝翻呢個 Windows 嘅 Terminal 啦。咁我就已經有條 link 嘅，之後我會 share 翻俾大家嘅。OK，咁咧就會行翻呢個 command 啦，WSL 嘅呢個 install 嘅咁就大家就可以咁我就開始去撳下呢個嘅佢條 link 先。OK，就係呢個啦，Windows 嘅 Terminal，咁我哋咧就需要去下載先。OK，咁你就可以睇到佢而家下載緊嘅。OK，咁就其實佢已經下載完噶啦，咁我哋直接去 run 佢啦。OK，就 open 啦。咁其實咧我就自己裝咗噶啦，呢個咁就大家就可以直接係佢嘅你 download 落嚟嘅時候咧，佢類似咁樣。其實咧你就直頭Windows 嘅 Terminal 嘅 installer，你就直頭 double click 去 run 咗佢就 OK 噶啦。但係因為我已經裝咗啦，所以就 that's why 而家就睇唔到嘅咁就比較 straightforward 噶啦，就大家就可以直接去 run 咗佢就 OK。咁如果你成功 run 嘅時候咧，佢係類似係咁樣嘅。OK，咁咪俾大家睇下先啦。OK，咁就類似咁樣。咁你 run 個 PowerShell 嘅時候咧，PowerShell 係點樣 run 咧？我再 show 俾大家睇多一次啊。咁咧喺呢個呢個放大鏡呢度啦，咁就要打翻 PowerShell 嘅。咁你又睇到呢度 Windows 嘅 PowerShell，咁你一定要 run as administrator 嘅管理員嘅。OK，就類似咁樣啦。咁咧，OK，sorry，等下先啊，應該唔係呢個。PowerShell，OK，唔需要 run 呢個 administrator 嘅咁其實咧你會睇到啦，咁呢個 Windows 嘅 PowerShell 佢隔離咪有個加號嘅，同埋一個箭嘴嘅，咁你撳呢個箭嘴落嚟咧，咁你就會睇到呢個Ubuntu 嘅Ubuntu 嘅呢個，咁咧你就撳佢啦，咁咧佢就去到個叫做 Linux 嘅成個 environment 入邊嘅。咁樣，咁咧就我哋就開始咧就可以裝呢個嘅Hermes 嘅 agent 啦。咁 Hermes agent 我哋要點樣去裝咧？咁我哋就要去翻Hermes 嗰度啦。所以頭先裝個WSL 嘅時候咧，大家就記得就係佢嘅 command prompt 就係類似咁樣嘅。咁呢個 command 咧，我就會 share 俾大家嘅。咁就大家去裝翻啦。OK，咁裝完嘅時候咧，你就好似我試下 run 下先。咁就因為我自己就行咗嘅。大家就根據翻呢度啦。咁就去裝翻你嘅 WSL 嘅。咁呢個就係呢個 command 啦 ，WSL 嘅，OK。咁呢個
PowerShell 同埋 WSL 咧就喺呢個 shell 嘅，咁咧你就記得就係要裝翻呢個啦，咁喺個 PowerShell 嗰度去用一個 administrator 嘅身份咧去行呢個 command prompt 嘅 WSL install 啦，咁之後裝完嘅時候咧就需要重啟翻電腦嘅，咁咧就要再喺呢個Ubuntu嘅Ubuntu咧就係頭先我開嘅呢個 PowerShell 啦，OK，咁喺呢個 Ubuntu 嘅時候咧，咁佢自會出現到呢個 Ubuntu 嘅，你一定要裝完個 WSL install 咧 ，restart 咗部機咧，咁佢就會出嚟呢個 Ubuntu 嘅。OK，咁我哋就需要喺呢度嘅打開佢。OK，咁咧喺呢度咧，我哋先可以正式去行呢個叫做我哋呢個嘅。第四步啦，就係會裝翻呢個 Hermes 嘅 agent，再加一個 UI 嘅。OK，咁咧我哋點樣去安裝呢個 Hermes 咧？咁我就呢度有條 link 嘅，咁咧我就都可以喺呢度咧俾大家睇翻嘅。咁就大家就可以去翻呢個Hermes 啦，Hermes 嘅正式嘅官方嘅一個網址嚟嘅。OK，咁呢個官方網站就叫 Hermes 嘅 agent 啦，係啦，咁佢呢度咧就有去裝翻嘅，直頭一個 command，因為佢最主要係行緊向個 Linux 嘅或者係Mac 機嘅嗰啲 command prompt 啫，所以我哋係要直接 copy 呢條 link，CURL 嘅 copy 咗條 link。咁咧，我哋就要喺呢個嘅Linux 嘅呢個環境下咧 ，WSL 咧咁樣就去 paste 翻啦。咁樣睇到啊，咁你就要撳翻咯。OK，咁就佢開始就行緊咯。佢裝呢個 Hermes CCH 就需要啲時間嘅，所以大家就耐心去等候下。OK，咁就已經嚟到呢個 set up 嘅畫面噶啦。咁佢有 quick set up 或者係 full set up，咁我哋先用一個 quick set up 去行咗先啦。咁咧，佢就開始要揀嗰個服務商啦。咁 service provider 咁樣樣啦。咁佢呢度咧就有啲好多唔同嘅，就 Open Router 啊、LM Studio 啊、Anthropic 啊、OpenAI 啊、千文啊、小米啊、騰訊啊、NVIDIA 等等嘅。咁咧呢次咧，因為我之前有裝咗呢個Llama 4啊嘛，咁咧呢個我係一個本地部署嘅呢個大模型嘅，咁咧我就會直接去用翻一個叫做 custom 嘅咯，custom 嘅 endpoint 嘅呢個記得呢個就 custom 嘅 endpoint 咧就係一個本地嘅部署嘅咁你可以自己去揀翻你想用啲邊一嘅大模型嘅好多都係雲端嘅，你就可以去用翻佢嘅 API 去 set up 翻都得嘅。咁呢一次咧我係用一個本地嘅去 set up 啊，咁我就撳翻啦。咁呢個API base 嘅 URL 就我頭先同大家講嘅叫個IP config 嘅咁就大家就要抄翻頭先呢個嘅 IP config 啦，就講呢個啦呢個就係我自己嘅本地嘅一個網址咁咧就要去 copy 翻啦，咁就可以喺呢度咧我就 paste 翻啦，睇到嗎 ？HTTP 呢個嘅192.168.1咁啊撳佢啦。咁呢個咧就 API key 咧就其實求其擠一個都得噶啦，1、2、3、4、5、6、7、8，因為我哋係本地噶嘛，所以呢個 API key 就其實係唔需要嘅
OK，咁咧佢就會嗌我哋 select 啦，select 呢個 API 嘅 compatible mode，auto detect 啊，或者係乜嘢，咁我哋就揀翻嘅 auto detect 啦，一咯，係咯。OK，咁呢個 model 名咧，咁我就會打翻頭先我 Jama 嘅呢個嘅Jama 4啦，同埋E2B 嘅呢個名咧就係要 accept 你嘅 model，你裝落嚟呢個 local 嘅呢個 hard disk 嘅，咁我之前就裝咗呢個 Jama 4嘅442B 嘅，大家記得吧？因為我嘅 RAM 只係有8GB 嘅graphic card 嘅 RAM，所以我係一定要安裝係最低嘅嗰個模型咁樣樣咯。OK，咁就呢個就個 context 就唔使要就 enter 啦。咁呢個名咧，我都係照寫翻係 Jama 4嘅啦。咁一個 model 咁樣樣咩？OK，咁就咁佢呢個咧就因為我之前裝過啦，咁我就 keep 個 current 嘅。咁咧你就可以揀如果你係裝嗰個 local 嘅，咁咧你就可以揀個 local run directly on this machine 嘅。OK，咁我就 keep 住係 local 嘅咯。OK，咁佢就問你要唔要 set up 一個 messenger 嘅呢個messaging now，咁我可以set up 咯。咁你就去 set up 咯。咁你就可以揀 Telegram 啊，或者係 WhatsApp 啊，或者係微信啊嗰啲都得嘅。咁呢次我哋試下就係微信啦。咁微信我未 set up 過嘅，咁我就揀咗佢啦。咁我就撳 enter 啦。咁佢問你要唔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啦，咁我就撳一嘅yes 啦 Y 啦，OK，咁就去係啊。咁佢就會俾我呢個嘅呢個link 嘅，咁咧我哋就要 paste copy 先，咁咧我哋就要去翻一個新嘅呢個 link 呢度去打翻啦。咁咧就之後咧我就需要用我嘅咁就等下先，佢就比較慢啲，咁就出咗嚟啦。咁咧我哋就需要用你嘅微信去掃一掃咯，咁啊開始掃下。咁咧，我先show 俾大家睇嘅，順便就俾大家睇下等等啦。OK，嗱呢個右邊咧就係我嘅手機嘅，咁咧呢個我就掃咗啦，咁我就撳佢繼續去連結嘅。好啦，咁就呢個就係我連結翻嚟嘅呢個之前我已經連結咗噶啦，咁咧就大家一掃咧，其實佢就已經會跳到嚟你嘅呢個微信嘅，咁俾大家睇下呢個就我嘅微信啦。OK，咁咧呢個其實佢就類似咁樣樣嘅，咁呢個就係啲Hermes 咧佢係同我去溝通翻嘅，咁因為我之前有裝過咗噶嘛。所以咧，佢就可以，你係可以同佢去傾下，要做啲乜嘢嘢啊，佢都可以幫我做嘅。咁呢個咧就你睇，佢係可以幫我新圖啊、新視頻啊，同埋可以寫啲唔同嘅內容啊等等嘅嚇。我嗌佢就幫我生成啲嗰啲叫做咩寫公眾號嘅，咁佢都有幫我寫啦。佢每一嗱，咁咧佢就會自己去親自咁樣去寫咯，所以就係咁樣樣啦。OK，好啦，咁咧就OK，咁我哋繼續先，就去翻 OK，咁咧就需要用一個DM pairing 嘅 approval 嘅，咁就呢度啦。咁咧你就要揀第一個嘅，咁咧就呢個都係揀第一個啦。嗯。OK，咁因為我之前已經連接成功噶啦，咁咧佢就會 DM pairing enable 嘅，係啦。咁佢又 use your 微信去user ID，咁你就撳 yes 咯。
嗯。OK，install the gateway as a service，咁再撳 yes 咯。嗯。咁呢個咧就因為我基本上都係用呢個 user 嘅 service 嘅，就唔需要 admin 嘅 password 啊等等嘅，直接可以用嘅 login 啊咁樣咯。咁我就都係揀第一個啦。嗯，咁就可以 start 呢個 service now 噶啦。咁你就撳 yes 咯。好啦，咁佢又已經開始 restart 咗呢個嘅呢個 Hermes 啊。咁喺呢度咧，咁我哋就直頭打翻 Hermes，就可以喺呢個嘅Linux 嘅環境入邊咧，我哋就可以入到去呢個 Linux 噶啦。咁啊，大家睇到啊，咁啊，大家會睇到我而家係裝緊呢個就係 Jama 4嘅2E Boy 嘅咯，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同佢講 hello，係啦。但係因為我嘅俾大家知道就因為我部機只係有8GB RAM 嘅 graphic 卡，所以咧佢 load 嘅時候咧就非常非常慢嘅呢樣嘢，所以就講呢個只係俾大家做一個 demo 啫啦。所以如果大家嘅hardware 係比較好啲嘅，咁咧就會行得好快嘅嚇。咁呢個只係做一個 demo 俾大家睇翻咯。嗯。咁佢就而家比較慢，就咁樣咯。OK，咁就等下先。咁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咧就要去安裝一個叫做Web UI 嘅，係啦。咁呢個咧 Web UI 咧就講大家就可以響抄翻呢個嘅 link 啦。咁如果唔係嘅咧，就大家就可以去翻呢度自己嘅呢度啦。咁我 show 翻俾大家睇下翻先。好似例如呢度啦，咁你就去翻結合啊。咁我哋再去 search 下呢個就個Hermes 嘅 Web UI 去 search 下先。咁其實佢呢啲就係有呢啲 Web UI 噶啦。咁我哋去睇翻呢個 7.7K 嘅，係啦。咁喺呢度咧就其實就同我嘅佢嘅畫面就類似咁樣嘅，就嗰一個網頁一個係 user interface 咧係可以俾你去自己打啊咁樣嘅。OK，咁咧就大家就可以去安裝咯。OK，就 Hermes 嘅。咁就呢個咧就其實咧同我 exactly 我用嘅一模一樣嘅，係啦。頭先同我頭先 show 俾你哋睇嘅係一樣嘅咯。咁咧就大家可以直接去 copy 翻呢個link 呢個 command 啦。咁咧就喺嗰個Ubuntu 嗰度再行翻嘅。OK，咁就等等啦。咁我就再去多一次一個sorry，就500嗰度。OK，咁咧我就要 paste 翻頭先呢個 link 啦。咁呢個咧就係裝你嘅嗰個 Web UI 嘅。OK，咁我就直頭撳 enter 啦。咁佢就開始去安裝嘅。嗯，咁呢個就暫時縮細先。OK，咁咧佢就有一條 link 嘅，就係 Hermes 嘅 Web UI 嘅。咁咧你就可以 copy 呢條 link。
咁咧，我哋就去翻一個網址嗰度啦。咁就嚟翻呢度啦。咁我就直頭 paste 翻呢條 link 啦。OK，咁就睇下先。OK，咁就大家會有冇睇到佢已經係去到一個Web UI 嘅呢個版面噶啦。OK，咁咧就呢度就係好似一個咁基本上就大家就去做下少少嘅setting 先啦。咁就 appearance 咧，你就睇下你想變咩顏色唔同嘅顏色你自己可以揀嘅。OK，咁例如你嘅 preference 嚟講，就而家我嘅係用緊 Drama 4嘅咯。咁呢度咧你就可以改翻，如果你想睇中文嘅，咁咧就可以揀翻繁體中文咯。OK，咁咧就最緊就講我OK，我先揀咗先繁體中文先 save 咗先啦。OK，咁就佢開始變成中文啦。咁咧而嚟咧我就需要收到通知嘅聲音啦，回覆語言嘅合成啦，同埋自動回覆嘅，咁我都想要嘅。咁呢基本嘅我都係想要啊。咁我哋再睇翻供應商啦。咁供應商嚟講，因為而家我係暫時就用緊係 Drama 噶嘛 ，custom 噶嘛。咁如果之後你想轉去唔同嘅雲端嘅嗰啲 LLM 咧，你就可以向呢度去做翻 setting 啦。例如好似你想用翻 DeepSeek 嘅，咁你就要入翻 DeepSeek 嘅API key 向呢度啦。或者你都可以入多幾個都比較安全嘅。In case 你嘅呢個 Drama 4有啲咩 crash 咗，你可以直接佢係直頭會根據翻你呢度嘅 set up 嘅呢個服務商，你已經 set 好嘅，佢會自動會去 route 去 DeepSeek 或者 Gemini Google Kimi 等等嘅 Minimax 啦。咁呢個佢就會跟翻你嘅已經 set 好嘅嗰啲 API key 去 link up 翻你嘅 LLM 咯。大家記住就喺呢度嘅供應商呢度啦。OK，咁呢個咧就係外掛啦。咁我哋嘅 Hermes 就其實已經全部好多有裝咗噶啦。但係佢應該係有基本上佢有裝咗77個嘅 skill 嘅。77個 skill 嘅，基本上基本就已經幫你裝咗啦。嗱，呢啲就全部佢已經裝咗，所以就非常方便嘅。咁就俾大家去 testing 下啦。咁就講咁我就講同佢寫一個 hello hi 咁樣咯。咁就呢個咧就係已經係一個成功係由頭到尾已經係 set up 好噶啦。咁咧就大家就可以去用翻咯。咁呢個就係一個 Web UI 嘅版面嚟嘅。咁就唔會好似平時我哋好似頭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嘅係需要打翻呢啲一個 command prompt 嘅一個畫面咁樣就比較複雜啲，會好似你會睇到就講覺得係對於啲小白嚟講就會好恐懼去面對翻呢啲畫面嘅。咁咧呢個咧我哋嘅教大家用嘅咧就呢個咧就係一個算係一個web 版嘅，好似嚟你用緊 ChatGPT DeepSeek嗰啲畫面就可以直頭只係向呢度打翻。對佢就會 show 翻出嚟啦。OK，咁呢個就係一個 web 版嘅，咁就方便大家咯。OK，咁好啦，今日咧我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希望下一次我哋再分享更多嘅關於Hermes 嘅有啲咩 skill 我哋係一定要去安裝嘅，令到佢係可以發揮到更好嘅一個佢嘅潛能出嚟啦。OK，好，咁下次見啦，拜拜。